嗱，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，今次同大家開嘅呢啲兩盒咧係非常另類嘅，好少見嘅香港人嚟講啊！呢盒咧1:12嘅英國嘅 Mardy 平路車，呢盒仲特別，意大利嘅 Phoenix Classic 啊！嗱，望落去咧60年代嘅 Formula One， 咁咧個盒睇都睇唔到係遙控車嚟嘅嚇，多謝路人月借出嚟嘅嚇，即刻同大家開盒。嗱，先講呢個 Mardy 先啊，呢個牌子嚟嘅啫。但係依架車咧應該咧就叫 Venom 嘅。如果有人識嘅話，一啲都唔出奇啊！英國車咧喺歐洲嚟講咧，應該都好多人玩1:12，亦都咧係玩過類似嘅嘢。咁啊，聽講依架車咧好似整好咗㗎啦嚇，但係就唔係啊路人月整嘅喎，係原本已經整好咗喎。咁你話有冇啲1:12係整好咗嘅咧嚇？其實有嘅。好車打開佢先嚇，咁呢架唔係一架好舊嘅車，咁啊路人月咧應該買多咗好多嘢啊！原本咧呢個車應該跟埋個殼嘅，咁個殼可能另外佢就冇借俾我啦，或者佢揾唔到啦，呢個唔知道。咁啊呢個就係個遮殼嘅嗰啲皺紋膠紙啦，啲顏色好特別嘅。嗱，咁如果你上網揾呢個 Mardy 呢個牌子咧，應該而家咧仲有呢個 Venom Pulsar 咁，但係出到咧 GT3啊，將會出呢一架車咁，但係咧同我而家手頭上嘅車咧相當接近個樣子嚇，260幾磅嘅嚇，咁咧你都可以考慮好似路人月咁啊，佢周遊列國又去歐洲咁咧，就會買到好多歐洲嘅遙控車咧，香港咧未有代理嘅東西啊，就係呢一架嚇。咁跟嚟有張貼紙啦嚇，呢啲貼紙咧已經搣得出嚟就咁搣就咁黏嘅嚇，唔使剪嘅。咁咧路人月仲買咗好多車胎同埋鈴，應該黏實咗，冇錯啦嚇。哇，係好薄嘅，而家啲12仔嘅車胎鈴咧，佢一共咧就買咗4盒。咁睇嚟咧，有車頭有車尾啦嚇，亦都有唔同嘅硬度，44mm 係啦。咁咧原來佢買咗啲唔同大細嘅嚇，有46mm，有44mm嚇。咁而家呢兩盒咧 ，OK， 車頭呢盒係車頭嚟嘅。呢盒又係車頭嚟嘅嚇，各44mm， 咁型號上有冇分別咧？呢兩個似乎冇分別，即係兩套頭胎，咁個尾啊大少少嘅 ，OK， 46mm， 睇嚟都冇分別嘅嚇。咁啊買定啦，我嚟玩都唔奇嚇。好，睇埋啲簡單嘅嘢先。泵把，咦個泵把好得意，比較粗嘅鞋嘅一種海綿嚟嘅，咁有就殼柱，同埋有少少推杆啊，推杆就楞住個servo 啦，睇嚟。OK， 咁呢啲部件咧就要送俾你，等你自己整啦，因為佢唔知道你用咩 servo 啦。咁但係成架車咧就砌好晒。就係咁噶啦嚇，咁你有冇12仔有冇啲成架砌好咗嘅咧嚇？砌得幾好啊 ！OK， 咁啊車頭咧就係一個好普通嘅有 camber 嘅轉向嚟嘅，即係話咧上面呢塊碳板短過下面呢塊少少嘅嗰個長度，兩邊嘅長度。咁所以有啲 camber 俾到，有冇 caster 咧？又有 caster。咁點解會有斜咗嘅咧？睇嚟就係下面呢個位咧已經決定咗啦，冇錯啦，即係話咧嗰塊下面嗰塊碳板咧係斜咗向後嘅，因為咧有一塊3D print out 喺下面嘅。咁呢架車有冇代理咧？香港我真係唔知道啊！如果有啲鋪頭係賣開呢架車咧。咁啊幾好啊！咁大家就可以即係直接喺香港買到呢一類車啊！咁但係就應該就唔會話暫時嚇。咁你見到有個 Casa 咁4，有冇4度咧？3、4度咁上下。
cam 把咧可能得1度咁上下啦嚇。個 cam 把點嚟嘅咧？個 cam 把就係呢支嘢拉出嚟嘅，即係呢支短少少嘅嘢拉出嚟嘅。個 caster 就下面個 pinout 造成。咁你睇下，仲有啲碳板咧固定個車頭去到車尾嘅楞住嘅，費事咧，因為你知呢啲碳板始終都有扭動啊，同埋會墮中間會墮落下面嘅，所以咧佢有啲側跟嘅撐。呢種撐咧就似以前有一段時間嘅Team Associated RC12嗰啲系列啦。咁而家佢嗰啲車都好似係咁嘅，側跟有啲撐，中間擠電。嗱，呢種3支嘅 damper 咧，即係3支嘅 friction damper 咧，比較舊式㗎啦，而家已經叫做。咁但係佢而家好啊，最新嗰個版本都好似係咁嘅嚇，都係靠3支 damper。主要嗰個活動位咧就係依度咧，下面有粒波子嘅。咁而家度反轉睇都見到啦嚇。咁而家我話俾你聽，我摸落咧，依粒波子嘅虛位咧，幾乎係零嘅。咁呢個粒波子嘅虛位好緊要啊，千祈唔可以有過多嘅虛位啊。咁而家摸落去係冇乜虛位啊，喐唔到嘅。咁呢兩支推杆都緊要㗎，呢兩支拖杆咧就決定咗呢個後面嘅即係避震部分咧唔好喐嘅，但係咧應該上下自由移動啊，但係就唔可以有左右咁轉彎移動啊。咁佢咧就用一啲螺絲咧去上緊嘅，咁保持到又喐到又冇虛位乜滯啊嚇。咁教呢兩螺絲咧都要俾啲心機嘅嚇，唔係大力擰實就得，大力擰實可能唔喐噶啦。而家佢自由喐動嘅嚇，前後都係。咁玩過類似嘅呢啲拖臂車嘅1:12嘅話咧，應該好清楚啦嚇。有好多田工嘅Formula 都係咁上下，一啲都唔出奇嚇。咁而最特別嘅咧，呢架車咧，我覺得就係呢一度啦嚇。呢一度咧，我相信而家好多1:12都有㗎嚇。啱啱之前介紹咗15樓嗰架車咧，都有類似咁嘅嘢啊。用呢粒lock nut 咧向下扭咧就校到個車高。如果向下繼續推嘅話咧，個車咧就會硬啲啦嚇。咁亦都咧，你係用呢粒機米啦，即係呢粒銀色呢粒機米咧，係校翻個 droop 嘅。咁所以咧個 droop 又可以決定到個車高。呢粒彈弓咧又可以，即係呢個彈弓又可以決定到個車高。咁但係咧係有啲小心啊，即係如果你兩樣頂住晒嘅話咧，架車咧就會即係突然有避震啊，之前又冇咧，咁唔得。而家佢校得幾好喎，即係佢嚟到嘅時候已經校得幾好，啱啱掂喎咁上下啦嚇。咁咧呢度咧有塊咁嘅3D pinout，我相信咧呢塊 pinout咧，我嚟撳住呢支金屬螺絲嘅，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夾硬呢度撳上去咧，呢塊嘢都攣嘅。呢個就係碳板同碳板一齊嘅有少少嘅瑕疵啦，即係如果全部碳板都會扭動啊，即係都會向下墮啊。咁有啲車嘅設計咧就出咗啲問題啊。呢架車咧就冇，即係為咗解決呢個問題咧，就用多個 pinout 咧去撳住呢支嘢。咁於是乎咧，呢個部分咧就應該係好硬嘅，真係可以喐嘅咧，只有呢個摩打座呢個部分啦嚇。咁呢個好微妙嘅嘢咧，如果玩過 mini set 都知道啊嚇，即係你唔可以讓架車都喐埋一份嘅嚇，即係淨係呢個部分喐咧就好啲啦。咁即係到時都要撞手神啊，即係軟啲硬啲啊，或者頂唔頂實啊，呢啲到時都要一路行一路調校。咁呢個車嚟到咧都有啲特別嘅嘢啊，大部分嘅而家12仔咧都興直軸，呢架咧係有豬叉嘅。咁所以如果喺啲冇咁咬嘅路面咧，用翻豬叉咧可能係好嘅。咁即係譬如而家我哋玩喺 PYC 玩12仔假設啦嚇，咁你可能都要整翻個豬叉。如果你用直軸嘅話咧，就冇咁容易玩啦嚇，我咁講啦嚇。
咁你地氈玩就一定係用直軸㗎啦。咁而家呢個咧豬叉咧都好靚嘅，我擰落去咧都幼滑嘅。咁佢嚟到嘅時候已經整得幾好啊！嗱，由於佢整好晒成架車，有個好處咧，可以磅下，唔連呔鈴唔連電子嘢咧，270.5 gram 啫嚇，咁啊真係都叫做輕啦。12仔嚟講啊，我都唔知道而家啲12仔應該係即係淨重係幾重啦嚇。咁你都可以磅下你嗰架啦，話俾我知究竟依架車算係輕啊定係重啦嚇。但係我拎到喺手咧，一個12仔嚟講，依架咧算係硬淨。雖然佢都有啲好多位偷輕啊。咁而家呢度咧亦都見到呢啲螺絲係點樣構造啊？呢兩個螺絲可以褪左褪右咧，去迎合你嘅 servo 嘅大細。係其他嘢咧就好大路咯，可以話係。但係調校上咧，似乎咧就唔多。即係比起上次咧15樓嗰架車咧，呢架就似乎冇咁多嘢調校。咁有時冇咁多嘢調校都可能係好事嚟嘅，變咗你即係好專心地揸架車啦嚇。越多嘢調校，可能就搞亂咗自己都唔奇嘅嚇。嗱，好似阿路人乙咁咧，周遊列國，周圍去買各地嘅遙控車咧，都係相當可愛啊！我遲啲可能都咁做。嗱，講完架英國車，講呢架意大利車啊！你睇下，你望下呢個盒，點可能知道依架係一個遙控車咧？你話知係一個模型嚟嘅砌圖嚟嘅，我可能相信你啊！但係你睇下側跟白色，乜嘢印刷都冇啊！除咗呢度咧，真係要講 Phoenix Racing 啊！咁好似話咧，呢個牌子咧之前係出單車嘅碳料啊咁嘅，而家呢一輪咧佢又出好多遙控車啦。咁如果你話喺香港見到呢一類咁嘅 Phoenix Racing 嘅 products 咧，或者嘅產品咧，你記得即係上網咧話俾我知，究竟有冇代理咧？有冇鋪遙控模型鋪咧賣緊咧佢嘅 products 咧嚇？即管講啊！嗱，我上網咧一揾咗呢個website 咧，就有好多 formula 嘅嘢啦。咁呢個就係嗰個牌子嘅 logo 啦，嘅品牌嘅 logo 啦嚇。咁佢都有原來有出好多唔同嘅遙控車嘅，但係主要咧我見到咧就係平路車多，有 formula。咁但係而家呢架手頭上呢架咧就係一個60年代嘅。嗰啲 formula 嚟嘅，連風翼都唔準有嘅，當時係唔準有風翼嘅嚇，亦都唔興嘅。我估計啊，即係呢個年代啊，我哋未出世啊呢個年代。咁啊，歐洲嚟講咧，法國同意大利都比較浪漫嘅一啲國家嚟。而家要上網見到嘅話咧，即係揾翻呢個 Phoenix Classic 咧，就見到嗱，原來咧係2018年到啦。咁咧就有人即係呢間牌子啦。就有人咧將田宮嘅 F104改造呢啲咁嘅大細嚟用到呢一種咁嘅殼愛嚟玩嘅，咁啊當然係好趣致啦！如果個人都用呢種車啊，即係60年代或之前嘅 Formula 嘅車殼，又好得意啊！再整一架咁嘅車出嚟咧，我嚟比賽或者一齊玩啊，都幾得意嘅嚇。咁結果咧，佢就攞咗一個版權嘅呢種車形狀嘅版權嘅，咁就出到而家我手頭上呢盒車啦。聽講咧，而家呢個 Classic 咧已經係舊一款啦嚇，應該係 Classic 2噶啦。現在如果你買嘅話，好咁由於係 Vintage 咧，我揾到咧，咦，相類似嘅嘢。都唔係好貴嘅，2000幾蚊就可以喺網上買到呢一盒模型啦嚇。咁由於已經出到 Classic 2，咁即係話依架咧已經停產咗啦。咁睇下裡面係點嘅先。好，咁啊嗱，依啲件咧係咪F104嘅件咧嚇，係咪一模一樣咧？嗱，呢個我真係唔知道。咁如果有人玩過
F104嘅嗱，最緊要就係塊底板啦，係咪你所熟悉嘅底板咧？咁另外咧，佢就真係買咗一啲田工嘅 F104嘅膠料嘅，嗰啲可以自己攞唔到出嚟添。咁啊應該可以買到爛咗嘅部件嘅。咁如果波箱咧，咦都似乎係田工嘅嘢嚟嘅。咁但係又咪一模一樣咧？似乎又完全唔係喎。望落去有啲嘢好似唔同，好多嘢一樣啊！即係包括啲轉向，我見到有啲轉向都係一樣嘅嚇。咁啲偏啦，咁但係依啲咧嗱，譬如依粒咁嘅六角 lock nut 咧，似乎又唔係喎，就真係佢自己俾喎。咁呢個砌埋，將其他嘅田工嘅嘢啦，或者自己出產嘅嘢啦，嗱睇嚟條軸咧就一定係 Phoenix 自己整㗎啦。因為咧依架60年代嘅 Formula 咧，可能個尾軸係比較短啲嘅。你睇下呢條軸咧，好明顯係 Phoenix 自己整。咁依套嘢應該係 Phoenix 自己整啦，加包括咧，哇好多個可以用好多粒波子嘅珠叉大減速齒，跟住有啤領啦，有呢個珠叉片啦。咁呢扎嘢咧，應該就係Phoenix 間廠自己整㗎啦嚇。咁其餘有啲嘢咧，就可能買呢個田工啦。咁但係呢塊摩打咗嘅碳板咧，睇嚟咧又係自己整喎。呢個形狀好特別啊！如果你認得呢塊咧，或者其他廠度見到嘅話，咁你話俾我知，似乎唔係嘅。呢塊咧由我呢個左手去到右手呢一度咁上下大細嘅一塊碳板，接近咧咁2.5mm 厚嘅。咁啊，如果係田工嘅車咧，好少有塊咁嘅碳板做扭腰嘅。咁呢塊應該咧係另外即係度身訂做啦。咁呢架車嘅主角咧應該唔係嗰個車架，啊睇埋啲貼紙先嚇。呢啲貼紙咧就唔係透明嘅，係即係紙嚟嘅嚇。咁啊呢啲好得意啊，即係意大利嘢，原來有啲咁嘅嘢。跟住咧我相信呢張紙咧就係有冇執齊嘢啦嚇。咁佢用翻英文，都算好俾面㗎啦。咁跟住咧有個人形，如果冇咗個人咧，呢架車就冇晒姿彩，因為呢架車咧嗰個人咧突晒出嚟嘅。咦嗰陣時個軚盤唔係圓形嘅嚇，我相信都係有段時間係咁樣。幾得意啊！你睇下嗰個頭盔啊，真係60年代嗰啲比賽嘅車手。好啦，依舊咧應該係個車頭嚟嘅嚇。如果我冇估錯咧，應該係車頭個入風口嚟嘅。原來要另外安上去嘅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因為呢個就係個車身啦。個車身嘅車頭咧未整好啊。咁如果你加埋呢一嚿嘢插入去咧，咁先係真正一架 Formula 60年代嘅 Formula 嘅影子啊！咁啊最好剪埋個窿添嘛，唔知會唔會咧？照計唔會嘅，油黑色就算啦嚇。咁但係如果唔係咁樣夾埋咧，可能架車都得㗎。其實照計可以成個啤出嚟啊，係咪咁樣嘅成本就低啲咧？我話俾你聽，而家我摸到嗰啲厚度啊，哇！好厲害啊！0.8嘅，起碼都好硬淨嘅，有唔喐嘅 Lexan 片嚟嘅，係撞得下嘅應該係，呢個都係啊！哇，好硬嘅，好得意啊！點解咁多嚿嘅咧？嗱，呢個車架，呢個叫做個車殼啦嚇，車頭啦，仲有咁多嘢嘅。哦，嗱個人，又可以變成呢個。咁佢頭先嗰個膠人，我揀邊個好咧？佢兩個選擇，咁啊想輕就呢個啦，想象真就呢個啦，我估計係嚇。咁跟住咧，仲有個車底，有個底兜嘅 ，OK。咁佢特登模仿翻嗰陣時
60年代嗰啲 Formula 咧個底咧係要平嘅，咁而家即係偶然我哋嘅最新嘅 Formula One 咧都可能又去翻平底都唔奇啊！而家話可能取消咗風力效應咧，再出年嘅 Formula One 可能都係咁樣平翻晒。有木板嘅，聽講最近嗰啲都要好得意啊！呢個咧就真係一個底兜擠落去頭先嗰塊咁纖幼嘅底板嗰度。咁你頭先嗰個上網嘅資料你應該見到啊。咁最後咧原來有個引擎嘅 lesson 片嘅。咁呢個應該咧，呢個掣邊唔知道啊！我嚟加喺呢度都唔奇嘅。OK， 即係剪咗佢之後加落去咧，咁就有喇叭形狀嘅每一個排氣口啊。咁你知啦，即係個喇叭形狀好決定咗個引擎有個特性嘅嚇。個喇叭長啲同短啲咧，都可能快啲慢啲嘅。咁而家呢個我相信係剪出嚟，跟住就砌喺呢度，咪黐喺呢度啊！好得意啊！咁如果大家都有雅興去下唔同嘅地方咧，睇嚟我都可能會啊，咁就會去當地睇下有冇特別啲嘅遙控模型買啦嚇，因為唔係一定香港咧有晒所有嘅呢啲代理嘅，咁可能即係你知咧都要賺錢㗎嚇，唔係立亂入貨㗎嚇，萬一冇人買好大件事啊嚇，咁呢一類咁另類嘅遙控車，你又會唔會選擇咧嚇？咁而家呢兩盒咧，呢兩盒可能咧都未必咁容易再買得翻。嗱，多謝路人乙咧借少啲咁特別嘅嘢同大家一齊分享下。如果喜歡呢片嘅 like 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嚇，揾翻播放清單裡面 All Vintage Unboxing 咧，你會揾到呢類咁另類嘅稍為舊啲嘅遙控車啊。如果喜歡新嘅遙控車咧，我而家最近咧試緊 A800R 啦，同埋MTC3嘅，亦都有大部分嘅片咧係關於田工嘅新舊遙控嘅。記住追蹤住，隨時見面啦，拜拜。